可以用一隻手，因為我哋要體驗嗰啲冇淨有一隻手嗰啲㗎，之後佢哋要打另一個打邊級咯，跟住佢。佢哋做上嚟好似好簡單，但係我哋做上嚟好難，因為未試過。你覺得你同小手朋友可唔可以做到 friend 咧？可以啊。我哋就想咧，藉住咧，大家試下用呢一個單手玩乒乓波，然之後佢哋可以體驗到咧，我哋千千手小朋友咧，平時咧嘅日常生活咧，係會遇到啲咩挑戰。就算我哋身體上面有啲咩唔同嘅話啦，咁我哋都能夠用一個包容接納嘅態度去面對，咁我哋咧就係能夠達到一齊去牽手同行啦。